喂，開唔到啊！哇，咁勁嘅你！喂，哥哥，幫我攞住張 Cortex 呢張卡，快啲啊！我幫我影相。喂，直啲啊！嚇！哥哥，我唔識做啊！呢份英文功課 DSE past paper 嚟㗎，好難啊！我都唔知喎。咁點啊？呢個 app 的天係啊，呢個 app 好勁㗎，有齊晒 reading、listening、speaking、writing，仲有 grammar 可以教你。咁勁！最特別嘅係佢有無窮無盡嘅 reading 可以俾你做，全部都係參考 DSE 範文，咁你就唔使成日做 DSE past paper 咁悶啦。咁都幾正喎！咁 speaking 咧 ？speaking 都可以温㗎？你真係睇 Cortex 睇上腦啊 ！speaking 點會冇得温啊？呢個 app 有好多篇文章都係參考 DSE，可以俾你訓練你嘅口音㗎。哇！呢個 app 仲萬能過你喎，等我 download 嚟玩下先。行開啦，你咁廢！